啲場景都可算話震撼，你睇下，今時今日仲有咁樣嘅建築。各位3:03啦，我哋今日嚟到新會，要做啲咩咧？梗係下午茶啦。阿姨啊，想問下咧，呢附近係咪有一間嗰啲飲下午茶喺茶樓嘅？喺附近係呢個橫邊知道係。哦，橫邊嗰度就係。下邊入邊。今時今日仲有啲咁嘅地方，哇！真係嚇人一驚啊！似樣啦，係呢度啦。你睇下嗰啲摩托車，你睇下啲摩托車喺呢一度啦。哇！喺裏邊別有洞天喎，好嘢喎，老闆！哇！哇！係好嘢。下午好，下午好，各位叔父，下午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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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坐邊度咧？我哋裏邊有位坐係嘛，老闆？有啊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好嘢，好嘢！哇，好熱鬧啊呢度！哇！Come on，裏邊仲熱鬧。下午好，下午好，師傅，我哋坐邊度咧？冇位點算啊？搭台啊？哦，冇位咯喎！誒，嗰度有個細位仔，嗰度有個細位仔，係師傅好，師傅好，師傅好，師傅好。哦，呢個可以坐嘛？各位師傅，各位阿叔可以坐嘛？呢度可以坐，呢度可以坐，我坐呢邊。可以燒雞隻腳啊！哦，搞咩張單去燒雞隻腳啊！每日都晏晝都係咁多人㗎呢度。係啊，有啊，咁多人啊！天天就咁多人。係咪成個新會啲人都嚟晒？係啊，笑死啊！驚住嗰幾個大會。個新會來就大家攬住啲人啲好嘢嘅先啦，真係。好吃啲嘢。好食啊！講嚟講去老人家，你驚住自己個大會。即係開會，講嚟都飲啖茶，嚟消磨時間得啊。哦。好，嗱，好明顯啦，呢度都係茶水自助㗎啦。咁啊，第一次嚟，想問下啲叔父咧，搞到啲咩好嘢食？咁啊，鑑於佢哋都係上咗年紀嘅人，我哋溝通咧唔係咁暢順，所以我哋聽唔明佢講乜嘢。不如我哋自己去揾好過啦。我哋面前咁多嘢咧，30蚊，我諗應該都好犀利㗎啦。成個月都未必有啲客咧係一次過攞咁多嘢，因為我見啲叔父都係一件起兩件止嘅。嗱，呢個蛋撻咧，感覺有少少似攞百香果啲果醬咁樣樣嘅。呢兩條友仔咧要我試先，即係嗰種感覺係似啲雞蛋蒸耐咗嗰種感覺，就唔係話好滑啊、好漏嗰種感覺。咖央酥咧，呢啲可能叫做中間換咗叉燒係叉燒，係咯，即係中間餡料唔一樣啫，係叉燒係叉燒，係紅豆係紅豆。佢哋嗰啲酥咧，相對嚟講佢古早少少係咩意思咧？厚身少少，白爛曬少少，硬啲。佢冇牛油，得麵粉啊、糖啊嗰啲咁嘅嘢嘅，即係比較古早少少嘅。即係呢啲好飽肚，我話俾你聽。呢個薩琪瑪比較鬆散，因為冇嗰啲糖漿黐埋佢一齊嘅，可能放咗少少時間啦。蛋香味差啲，呢個薩琪瑪我覺得一般。整開佢，哇！嚟，哇！話俾你聽，呢個有啲似司康，有啲似司康啊！上邊鋪個椰絲，椰絲香嘅。個底就冇咩特別嘅味道，冇乜味，所以你攬住嗰啲，攬住嗰啲椰絲食就係粉，就係果腹咁，即係就係話希望你就係食一嚿好啦，頂籠俾你兩嚿你一飽嘅，同你講飽到今晚都唔想食飯嗰隻喎，同你講。類似合桃酥嘅東西，呢個相對嚟講會香翻少少咁多，都係好似曲奇，但係好明顯就係冇任何添加嘅嘢，就係粉啊。少少油啊，可能跟住就係嗰啲糖啊咁上下嘅啲嘢，真係好古早啊！同你講，90幾年前嘅髮廊可以咁樣做，真係。老闆，你哋嗰張凳有幾多年歷史啊？100幾年嘅歷史啊！哇，真嘢嚟㗎，100幾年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，仲 keep 住啊！同你講，仲用得啊！好嘢。嗱，如果按照而家嘅標準嚟講咧，呢啲嘢食咧並唔算話好食嘅。咁但係佢成個畫面都係反映住呢一代新會人嘅一啲生活習慣嘅。咁啊，晏晝做完嘢，天口慶過嚟飲啖茶，食件餅，幾過癮嘅。即係如果你想過嚟獵奇一下嘅話咧，咁過嚟睇下。